我嘅事情，我係嚟介紹啲 Gucci 啦，似 Gucci 嘅活動嘅。咁咧，今日我想同大家嚟咧介紹下我上集嗰個講嘅嗰個嘢啦，即係講過嘅。上一集活動係講一個，即係打王哥嘅嗰個片啦，講翻嗰個買咗啲咩嘅，上水開度買咗啲咩。咁咧，我今日就想同大家 sell 翻啲 Gucci 啦。係啦，如果要嘅話咧，你唔可以起單嘅，郵寄係要面交啦，或者一定要一個禮拜或者一個月後期前都得。你哋係如果你 hold 咗嘅話咧，就話俾我知啊。咁咧，今日會 sell 一隻呢隻嘅手枕嘅一隻 Gucci， 係啦。然後咧就會 sell 翻啲Love Live卡啊、偶像活動卡等嘅。第一集我而家去攞，轉頭見。咁咧，我咧就攞咗啦，就有個噼啪啦嘅。一隻係蘇菲一套啦，我出嚟係勁新，係冇用過，最多係一次嘅。我只係玩過一次噼啪啦嘅機台，因為我嗰個又唔係太中意個，好煩嘅白色。蘇菲嘅南瓜裝啦，就係想儲嘅啫，其實唔中意，都唔儲。而家係繼續儲翻啲偶活咯，偶活等咯，唔係 Gucci，應該係朋友卡啦，加分卡，係咯，加分同頭飾卡混合嘅。個蘇菲咧就係0粒星640分嘅，幾高啊！跟住對鞋啦，一套。呢個鞋咧係0粒星290 N 卡嚟嘅，係拼圖嘅啦。想要喺 comment 度講啦，就然後咧就係呢個一紮咧我都會俾㗎啦，係sell 10蚊嗰紮，我唔理佢係點啦，真卡假卡都有嘅，都係 sell 10蚊，日版都有嘅。日版應該得一張咯，日版一張啫。日版即係嗰個陶樂斯 PR， 呢個咧就係嗰個乜嘢？嗰個咩禮服嗰個係咯，係100-200蚊嗰啲咧，呢個卡我唔記得咗，係啦啦嘅一條連身裙啦，
係3粒星1350分嘅。可愛造型嘅啦，唔使理我係咁。收翻10蚊入10蚊啦。玩嘅2沓啊，1沓收翻15蚊。随便吃点彩品呢。冇意思啦，5蚊。fly 有啲人中咗 fly 嘅，多次都知嘅。應該係爆盒裡面抽到，但係有啲唔見咗啦。個 fly 和服爆盒抽到嘅。花よ、マキ、エリ、ソトリ、ロソリ、忍者、ホノカ、マキ。呢個唔識讀，完全考目。リコ、エリ、花よ、マキ。原田海木，康樂卡，リコ，康樂卡，マキ，エリ，原田海木，エリ、ほのか、忍者、花よ、ドソン、ロトリ、ソトリ啊，日文好唔正，エリ。呢個係嗰個洛索米啦。的確啦，應該係洛索米、索多利、マキ、ホノカ、リコ、花よ，我唔知啊，邊度讀嘅？超性感嘅呢張。總之，但我 sell 翻最多20蚊，好多啦。我唔會 sell 咁貴嘅粉晶啦，仲有街係有啦，就驚嘅。然後咧，我而家咧就哇9分幾鐘啦。咁咧，而家真係要正式嚟解釋阿活啦。我朋友應該更多。兩張咧就係乙女嘅 I 卡紙，咁咧今日我都買咗包啦，咁想同大家分享下嘅，介紹下啦。不過我今日未介紹過嘅，咁而家開始介紹咯。咁我哋出下聽先啦。
咁咧就買咗嘅第一彈嘅包啦，係啦，好耐啦，2015年嘅。佢係種數有52種啦，全部有52種嘅。後面我就搣爛咗。